好，咁啊頭先我哋就講咗咁多啦，有幾正啊，個位置有幾好啊，點解揀呢一度？咁呢個就而家問一個最緊要嘅問題，有咩單位最值得去買啊？自住又好，投資又好，咁你始終都有唔同噶嘛。咁啊喺阿 Wendy 你眼中，你覺得邊啲係好值得俾啲客人去留意去揀咧？因為始終一定係少嘅啲單位，咁啊可唔可以介紹下？可以啊，我哋呢度咧其實咧個戶型咧有一房、兩房、三房啦咁樣樣，咁就我自己覺得如果係第一次投資，可以不妨考慮下一房，因為我哋呢條細戶型咧基本上就即係頭先好似頭先嘅例子咁啦，即係10天已經租咗出去就唔受租嘅咁樣樣，咁同埋我哋好多嘅一房單位都可以望到個正遠景嘅咁，所以我覺得投資嚟講咧都可以考慮下。頭先見到嗰個草地啊嘛。係啦，就係頭先我哋影拍片嗰個地方啦。咁如果你係喺曼城嚟講咧，因為Samson你都係專家啦，你知道其實曼城好興係 share flat 嘅，兩個同學仔或者兩個 single 咁樣樣。咁我都會咁，如果我即係喺度做嘢，我 single 嘅話，可能我都會揾個好朋友一齊住咁樣樣，有個照應又有自己私人，因為我哋係兩房兩套廁。咁兩房嚟講咧，其實即係 depends 啦，因為我哋有我哋其實由1樓去到15樓咧，算係我哋嘅，你當係一個我哋嘅 low zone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15樓對上咧，一路去到35樓咧，就係我哋高區啦咁樣樣。咁如果你係投資，我會 suggest 你可能係我哋低區啦，因為其實低區嘅話，我哋仲有個別嘅單位咧係算係比較即係入門版嘅兩房嚟講，係啦。咁就如果你係自己住，咁我自己會睇你係啦，睇你自己個即係負擔能力啦，同埋喜好啦咁樣。咁兩房 City View 我都覺得係一個好靚嘅選擇啦，翻到嚟。咁三房唔使講啦，一定係我哋樓王，因為我哋呢度係3房3套廁。Samson你睇過好係啦，你睇過好多樓咁，你都知道啦。3房3套廁好少有。如果我冇錯嘅話咧，我諗喺呢個區應該係絕無僅有啦。3房3套廁。咁你如果投資者嚟講咧，3房3套廁咧係你係計腰嘅嚟講係最高㗎啦。我哋個別有啲單位咧可以去到8厘添，係啦。高喎。係啊。因為可以3個唔同。係啦，有3個唔同嘅人士可以一齊即係 share flat 啦，或者係家庭客咁樣咯，都有生嘅係啦，喺度做嘢都可以。係啦，咁所以就如果3房嚟講咧，呢個係同埋我哋嘅3房全部都係正遠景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3房嘅話咧，其實如果你係從腰去講咧，3房可以 very likely 係可以 generate 最高嘅腰嘅，係啦咁咯。幾好，因為其實最主要因為。好少，可能其他地方都有3房，但係好少係3個套廁，因為3個套廁你可以分俾租俾唔同人，變咗租嘅人嘅選擇就多咗啦。家庭又得，或者幾個 couple 又得，唔會局限死一定係家庭咁樣去租。咁其實真係喺同區應該都少有喎。係啊，3房如果3套廁，可能真係淨係得我哋呢度有啦。如果再有嘅話，可以你Samson話翻我知啦。係啦。Thank you，咁我哋咁嚟緊啦，其實我哋都會繼續做唔同嘅，可能有機會會搞啲 open day 啊 event 啊，咁啊同埋你知道啦，其實你成日都收到都係要揾你同埋要約先可以睇到樓啊，始終而家係有人住緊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嚟緊啲客人大家想參觀嘅話咧，咁早啲聯絡我，咁啊同我通電話或者 WhatsApp 我哋 email 我哋，咁我就會約阿 Wendy，咁啊先至可以開到門嘅，咁啊有需要即刻聯絡我哋。